跟住落嚟咧睇下咧點樣去穿個針咯。咁通常屋企裏邊咧都有啲線啦，有啲唔同類型嘅針啦，睇到。因為補啲嘢就好好用咯。咁同埋有呢啲，有呢啲咧就將啲針咧就插喺度就安全啲啦。將呢個係番茄形狀。同埋穿針咧都可以用一啲啲穿針嗰啲機咯。咁呢啲穿針機有好多款，另一隻。通常如果多數咧都會用後邊呢兩隻咯，呢個叫做穿針引線器，賣2蚊人民幣，可以試用呢個穿，因為識穿呢啲都好有用嘅，即係咁啊補翻啲嘢，就攞啲針出嚟咯。咁我哋試下用呢啲比較中 size，呢啲比較大啲 size 針，啲中 size 針。嗱呢邊呢啲係細啲，咁或者唔同大細咧就擺喺唔同嘅地方。你自己喺鋪頭買呢啲就好大支啊！呢針就佢又擰嗰啲有缺口咯，咁啊擰出嚟咧就要攞一支針，就都小心啲用。咁旋轉咁擰開佢。大家揀啱我就想我呢啲啦，中 size 嗰啲。我試到啲穿針器，攞先開。最好你可以有黑色嘅板啊！我仲可唔可以攞咗一支針出嚟？就呢度閂翻佢咯，閂翻。攞住啦，先放翻台面。呢種係咁樣用啊，小心喎！嗰針尖就向上啦，咁你穿個針頭啊，因為所以同佢咁樣嘅，一推出嚟就有個勾啦，喺度寫小勾喺呢度，咁呢個機關一推出嚟咧，咁一勾就係。咁佢勾住咗，你放翻去啦。咁一掹呢度出嚟，就只穿過咗。大少少咗。係啦，咁樣嘅出現都冇問題，因為照用。咁呢度已經穿過咗，咁應該綁咗死你啫，我覺得。我綁到啦，咁綁2下死你就得啦。
個都 OK 啦，綁埋就可以用下補下啲嘢咯，大家得咗。好，拉緊晒。